傾下去邊度移民好唔好啊？我哋本特區護照啊，遲啲好多國家都唔承認，我哋邊度都去唔到噶啦。譚幸義，你好自為之啊！你帶埋個仔去台北揾呢個舊情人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驚我斬你咩？我去見工咧都唔肯請我，我都唔知點樣過埋下半世啦。我想你嫁俾我啊！你唔係不嬲都好體諒我嘅咩？但你媽咪淨得你一個女噶嘛？係啊，邊個叫你咁唔小心嘅啫？叫阿媽賣咗層樓去啦。阿成80幾歲，住慣呢度，同啲街坊有講有笑。喂，你有冇關心過佢㗎？呢個邊度嚟㗎？我要去邊度啊？你香港仲有個老婆4個仔都等緊你養㗎，你喺度一個搭兩船？你一望佢就知佢係大話精嚟㗎嘛！哎呀，你哋好煩啊！哎呀，我咩都唔知啊！你哋兩個而家真係喺埋一齊。玲姐啊，就算冇我出現啊，你都行唔到落去㗎啦。就唔要我啊！仲買埋層樓，我而家乜嘢都冇晒啦，我隻生出嚟仲有咩意義啊？